多掌聲先得㗎。佢哋真係好努力，我哋先跳得咁舒服，唱得咁舒服嘅。多謝你哋。OK， 咁啊，頭先有人點唱話俾我着你喎。邊個點唱話頭先？頭先嗰位哥哥就係邊個？喂，嗰個係咪你啊？佢啊，綠色衫嗰個。你係嘛？係啊。你使唔使上嚟啊？好啊，俾佢上嚟啊！你使唔使上嚟？上嚟唱俾你聽，上嚟。嗱，上就叫條幫我接呢個綠色呢個係綠色先生上嚟。好怕醜啊！我哋知你，因為嗱點解咧？我覺得你幸運啊，因為你着綠色，草帽嘅綠色啊，你醒目啊你。我哋一上嚟，俾個掌聲，俾掌聲鼓勵。嗰邊嗱你呢度，唔係唔好走過去，唔好走過去，行翻過嚟上喺度，嗰邊啦，嗰邊。嚟，你咁怕醜咧，我哋接你上嚟，嚟。哇！我哋叫個男人上嚟，咁我點樣對住佢唱《永遠愛着你》咧？誒，你得嘅，你咩都得啦。俾啲掌聲，草蜢先生，你叫咩？綠色啊，你講。叫咩名啊？Victor，你企正中間啦嗱，你發發眼先。阿 Victor，我唔知道點解咧，你要我唱呢隻歌對住你咁樣唱，我只係知道呢隻歌咧，其實係一隻好傷心嘅情歌嚟嘅。又或者大家原本識唱嘅，我哋一齊唱好嘛？咁我哋唱埋俾 Victor 聽，我睇下 Victor 可唔可以同我哋一齊唱？頭推頭啊！你請手攞咪啊！就算夢碎了，都深愛你，永失去任何對不起。恨我仍想你，恨我仍這般苦痛，因為愛你，深深愛你。也許現在或以後的愛全奉給你，無論你愛與對，無論與你別離，也許將一生的所有愛全奉給你。無論你會繼續去等，無論你已心死，愛着你。好啦，多謝你啊！俾個笑俾我，多謝多謝，俾多掌聲啊！多謝，多謝你啊！哇，多謝，生日快樂，多謝，哇，多謝啊！party 唔好俾佢停咁，哇！我哋繼續快